係 Yo，歡迎大家收睇住家男人 Ringo。聽聞你好中意飲茶嘅喎，梗係啦，係你又好中意格價啊嘛。係冇錯。咁今次呢條片不如就溝埋一齊做瀨尿牛丸啦。咁但係 Ringo 平時飲茶飲開咩價位先？我呢200-300蚊一個人冇走雞嘅。一個人啊，係即係我比較富貴嘅。啊，比較富貴係。小弟就比較窮嘅，我係比較少出嚟食間飲茶嘅。我哋今次呢個對比咧，盡量都揀啲正正常常啦，貼地啲，不用太高，平價啲。我真係冇嚟過珠城。啊，朱耀你係未嚟過㗎？係因為我唔係住呢頭。正正常常嘅價位啦，我會覺得係。咁試完咧，我都喺呢個 Markham 咧揾咗一間酒樓咧，叫做醉月軒。咁咧再加埋阿 Sam 咧，就將佢喺呢個卡加里咧，我都會再揀多一間咧，就試埋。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就係3成嘅飲茶價錢大對決。如果你用現金結帳咧，大中小點咧都係一律牛肉球咯，同埋呢個燒賣嘅。咁啊都係好大粒嘅喎嚇。哇 Compared to my head too。入到嚟第一件事咧，已經見到有推車仔啦。佢個 size 係2倍大喎，食開嗱點啊？好好食，好啦，鳳爪啦，係同多倫多嗰邊一樣咁大隻嘅。連胎咁樣啦。係啊，呢邊真係好犀利呢哇！散啊散啊！望落去 portion 咧合理，冇特別大件，價錢咧就係真係我驚嚇親溫哥華啲人。大中小點一律魷魚酥啦、椒鹽茄子、XO 醬炒蘿蔔糕都係6。我喺溫哥華飲茶咧，呢啲全部都起碼10幾蚊嘅。我係專業地產顧問 Pansy Yang。2017年由香港回流溫哥華，所以近年大家移民回流嘅問題，我都一一經歷過。如果大家對於溫哥華住宅物業有啲咩問題，歡迎大家隨時揾我。早晨啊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好早喎，同我死黨 Kevin 咧，依家我哋嚟咗呢間咧叫做醉月軒，就喺 Markham 嘅。今次嘅飲茶大對決，我哋會喺多倫多、溫哥華同埋卡加里分別揾一間正常價錢嘅酒樓，嗌5款特定嘅點心、1款甜品同埋1款廚部嘅食物，加埋最後嘅茶錢同埋稅項，對比呢3個城市飲茶邊一度最平？佢個小點係4個6毫8，中點係5個6毫8，大點係6個6毫8。佢最貴去到呢個叫 XJ 啊，就係13個8毫8。XJ 即係 Extra Jumbo 咁解，應該係話 Extra Jumbo。佢有另外咧嘅折扣嘅。如果你用現金結帳咧，星期1至5咧，即係朝頭早收錢，點前就得啦。大中小點咧都係一律4個9嘅。假期除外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已經嚟咗2樣嘢啦，牛仔骨鮮啦，同埋呢個叉燒腸嘅。咁叉燒腸咧，我話豉油喺邊啊？咁啊，又好特別嘅，佢係一樽 sake 咁樣拎過嚟，仲係暖嘅喎。呢個就係叉燒腸啦，睇落去都係幾好嘅。跟住呢個就係13個8毫8嘅檸蜜牛仔骨啦，畢咗一個粉腸，呢條粉腸 OK 喎。Yeah, not bad。同埋嗰個豉油咧唔係凍咁樣落唔落去咧，令到個粉腸咧 Still nice and warm。即係死啦！我俾佢搞到，我自己都成日講錯咧。個牛仔骨點啊？That's good。Chewy, fatty and sweet。甜嘅牛仔骨啊！好啦，咁啊嚟咗2樣蝦餃同埋鳳爪啦。咁啊 Kevin 咧見到個蝦餃咧就覺得哇咁大粒嘅蝦餃啊咁樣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呢個係加拿大特色嚟，好大粒㗎。你睇下咁大。嚇 Here。Yeah。So it's pretty big。Kevin 咧就話咧個蝦餃咧個皮咧就太過粉咁啊。中間好食嘅。中間好食。係啦。牛肉球咯，同埋呢個燒賣嘅。咁啊都係好大粒嘅喎嚇。哇！拳頭。Look at it。You can compare it to my head too。3個波。哇 I like that。Yeah, oh yeah, real medium。Yeah。我係5歲，我第一次食個鳳爪。我同我細妹同我媽喺個第一城個點心。第一城。我媽最中意 number one 點心係鳳爪。阿 Kevin 個媽媽係白人嚟㗎。係啊。佢話你一定要試下。我哋睇下，哇，係咪阿媽？咁核突咁樣。我哋3個食 one each。我媽叫咗3個，我哋自己食 our entire one。If the 鳳爪is good, then the dim sum is good。餐嗱，我哋嗌多咗一樣嘢。其實 Fanny 之前帶過我嚟呢度1次，咁阿 Fanny 就話：喂，你哋一定要試呢個豆腐花，1桶咁樣啊，都係4個9。
好多啊！阿 Kevin 已經食咗2啖㗎啦。好多呢度仲有幾多碗到啦？3 or 4 Yes， 又係4個幾，即係你當你5蚊啦嚇。哇，好平 That's really big. Yeah， 因為佢一開門我哋就已經入嚟。入嚟嗰時咧有一圍台咁樣啦。到依家我哋食完咧，大約係依家係10點20分。我依家目測咧90% full， 可能晏少少，即係佢哋趕喺11點之前入單咧就平啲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可能啲人咧10點先嚟咁樣咯。咁又唔使咁早啊，9點鐘就嚟咁樣。It's like 69.80。Shrimp dumpling 咧就係因為加大碟，咁就係7.68。跟住嗰個 pork dumpling 咧就即係燒賣咧就5蚊啦，即係4.9啦。茶芥啦，因為我哋係2位啦，咁就收咗我哋5蚊，總數咧就係69.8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咧溫哥華同埋 Calgary 係要幾多錢先？好啦，入到嚟呢個豬城，呢度見到首先咧見到夏日推廣啦。咁啊，就星期1至5咧就茶市咧晚飯咧都有9折嘅，節日同埋假日咧就特價品咧就除外嘅。好啊，唔係啊，個感覺翻咗嚟啊，即係比較舊式。入到嚟第一件事咧，已經見到有推車仔啦。嗱，呢度望一望價錢先啦。小點6.95，中點9.95，大點10.95，特點11.95，廚點15.95，呢個應該係正價。但係佢話午市夏天午市有9折啊嘛。就咁面價已經貴過你多倫多啦。哇，好快好快！鳳爪啊呢啲，絕對係唔輸蝕㗎，即係份量嚟講。你睇下嗱，呢啲嗱燒賣啦，嗱都好大粒㗎，嗱鳳爪啊都大碟嘅，都大隻㗎呢雞腳啊，呢鳳爪啊 size。呢啲牛油球好大喎，佢個 size 係2倍大喎，平時差唔多我食開。輻射牛肉球啊，呢個好大粒喎。係咯，推車仔對我嚟講最有意義嘅咧就係以前啲煎腸粉嗰啲咯，係，但係呢度冇㗎。燒賣咧好大粒嘅，有啲蟹子喺面嘅，真係有。個羹大家睇下知有幾大啦，犀利，唔細嘅。即係喺多倫多嗰邊咧，嗱點啊？好好食，我覺得偏舊式味道嘅，冇香港味道，但係佢大粒咯，同埋啲豬肉係實擊擊嘅，好大粒嘅實擊擊燒賣。我好中意喺溫哥華飲茶食燒賣，係因為好滿足嘅食燒賣。係啊，山竹牛肉球咧，成粒嚟啦！哇！你睇下，成粒你都啱呢度半粒都等於一粒咁大咯。你睇下，厚過塊扒，幾大粒？腐竹係唔多嘅，你睇下啦。個人覺得咧，山竹牛肉球咧嗰塊腐竹先係緊要，但係佢唔算多。好似彈牙，係嗰陣牛肉球嘅味，啱數。啱做。以前仲有乾蒸燒賣係牛肉燒賣嚟嘅，係啊，咁嗰個係冇腐竹，今日係燒賣皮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啊，永遠係會食呢一個就唔食乾蒸燒賣。係咩？我就唔揀嘅，兩隻都食。兩隻都食，我兩隻都食。好啦，鳳爪啦，基本上係同多倫多嗰邊一樣咁大隻嘅。 OK， 好靚仔啊！啲汁夠多啊，望喺度都夠腍又夠大隻嚇。入口即溶，我一睇就知。呢個係表演嚟㗎，鳳爪就係點啊？又要入味喎，佢又要腍到真係可以咁樣攆到骨出嚟。你見到兩嘢就攆晒啲骨出嚟，係好食。哦，thank you，哇，好靚！哇，犀利！豉油，thank you，叉燒。梗係好啦，嗱唔使夾你都見到啦，你睇下，係好闊好滿嘅叉燒腸，好滿叉燒腸，蝦餃晶瑩剔透啦，好大隻，應該都係特登啱蒸嘅，都幾靚仔 ，size 都唔錯。晶瑩剔透喎，真係。透透地，你見到裏面啲蝦啦，裏面啲份量都唔少嘅。好嘢，個皮好食，個蝦好夠多，我覺得可以濃味少少，鹹多少少。係啊，可以鹹少少。 OK， 哇！即係多倫多嗰邊咧就冇呢邊咁澎湃咯，呢個。棉胎咁樣啦。係啊，呢邊真係好犀利呢個。散啊！正常。好多叉燒，係嘛？目不暇真係食叉燒，叉燒粒好多，個豉油偏甜，但係都好食，咁樣搭起嚟都好食。佢真係淡多咯，即係唔會孤寒啊！即係幾粒叉燒？係啦，我食晒啲腸粉，仲有咁多叉燒喺度。係啊，犀利！但係佢個腸粉皮就唔
算太出色，都係正常嘅腸粉。既然你試咗咁多嘢，我就試個甜品啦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蛋。你中意食？比我想象中實。哇，佢都幾多蛋㗎喎？佢幾多蛋，但係佢唔係 custard 咯，熟蛋熟就唔係好滑嘅，滑滑地咯，就唔係話一食到去嗰啲。其實都好靚仔嘅，認真。即係如果你自己屋企要整個咁樣都唔係易啊。係喎，係咪好似以前僆仔食酒樓蛋撻咁嘅感覺？終於都嚟啦！呢個廚部啊，茄子牛柳粒19蚊啊！呢個好似開心嘅，開心嘢嚟㗎，開心㗎嘛，開心嘢。係啊，個茄子好好食啊！我覺得係啊，攞埋個皮片佢正。係啊，所以我話佢唔係差，即係小菜嚟咯。咁如果你話嗰個牛仔骨對比呢個咧，呢個好食好多。個茄子係好好食喎，其實認清，但係價錢當然嗰邊平好多係啊，啦嗰邊平好多啦。好啦，埋單啦，咁咧喺呢邊咧，即係如我哋所料啦，一定係貴啲嘅啦。我哋因為9折啦，埋單就85個6毫1。因為佢淨係收 GST 啦，多倫多邊就收 HST 就13% 啦，咁所以咧喺度飲茶咧，我哋俾埋 tips 之後咧係98個4毫半嘅，冇錯，即係一嚿水兩個人。係啦，真係其實都爭30蚊，喺多倫多食到3餐燒味飯5餐啊，6蚊啊嘛，6、7蚊啦依家要。一盒係可以食到2餐嘅。雖然溫哥華好食啲，但係多倫多係抵食，真心抵食嘅。擔心抵食多倫多，係啦，睇埋 Calgary 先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而家咧就排最尾啦。溫哥華多倫多都食完啦，咁啊當然我要我主場卡加里啦。主場到點咧，我就嚟咗卡加里西北嘅 Edgemont 嘅東江小廚。咁因為呢間咧，我哋嗰陣時傾偈會咧，基本上都喺呢度搞過幾次噶啦。咁啊，即係每次都起碼5、6圍，咁所以都呢間都係算我常食嘅茶樓嚟嘅。甜品咧，我就嗌唔到豆腐花，我就嗌咗芒果布甸。跟住另外咧就我嗌唔到牛仔骨，咁咧我就揀咗類近嘅咕嚕肉，價錢咧就係真係講出嚟嚇親人啊！真係，我驚嚇親溫哥華啲人。大中小點一律4個9毫半 ，OK， 稅前啊嚇，基本上就淨係得咕嚕肉唔係啫，即係圍起都係5蚊一個，咁你5、6就中30，即係跟住個咕嚕肉咧就係9個8，係啦，廚點係9個8。咁所以即係夾埋就係大概單價就係不足40蚊。咁茶錢你會問幾錢啦？冇茶錢嘅 ，OK。咁啊稅啊一陣間埋單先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咁啊然後睇睇啲食品啦，啲食品都上一啲噶啦。望落去 portion 咧合理係啦，冇特別大件。以前好大件嘅，但係我都明嘅。而家即係個食物成本上漲，咁啊牛肉球都有翻3粒啊，半個拳頭到啦啲牛肉。以前真係一個拳頭咁大㗎。不過佢哋話多倫多都有平嘅，咁但係阿 Wingo 就揀咗一間啦，我就先試下牛肉啦。但係呢度咧飲茶嘅水準質素咧，其實都好穩定。山竹牛肉味，咬感彈口。咁呢間咧，其實我成日食嘅，我個人推介咧就係芋角，芋角真係拳頭咁大隻，3大隻，腸粉都抵食㗎，即係4個9毫半。你諗下，你一個人衝入嚟嗌2個腸粉啊，先係10蚊，食完乜都飽啦，走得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喺卡加里嘅飲茶選擇咧唔少嘅，因為咧本地人咧都會中意飲茶，咁同埋茶樓呢度相對都比較多。即係如果你話喺大溫大多以外咧，比較多茶樓嘅城市，我相信都係卡加里㗎啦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啊味，我好中意啊！你好中意係嘛？我仔因為中意食咕嚕肉，咁所以我就嗌咕嚕。咁你見到個廚點啦，頭先就係話10蚊，咁相對個 portion 梗係唔係平時你嗌10幾20蚊一個餸咁大碟啦。但係喂，我覺得早餐嗌個廚點都係9個8，你想點啊？頭先講咗大中細小點就清一色都係4個9毫半啦。咁佢有啲特點嘅，好癲嘅其實真心5個9毫半特點。有咩咧？魚片粥啦、牛孖筋啦、糯米雞啦、牛柏葉啦、釀豆腐啦。酥炸魷魚酥啦、椒鹽茄子啦、XO 醬炒蘿蔔糕都係6蚊雞啫。即係呢一堆咧，平時我喺溫哥華飲茶咧，呢啲全部都起碼10幾蚊嘅。廚點頭先我講9個8有啲咩咧？去到就係啲煲仔飯啦、臘腸蒸雞啊、鹹魚肉餅啊。咁你話喂，我哋好中意飲茶炒粉麵嘅喎，咁炒粉麵咧，溫哥華炒個乾炒牛應該都20幾蚊㗎啦。呢度仲係14個9毫半，仲要係成座山咁嘅 size 啊 ，Rocky Mountain 咁嘅 size 嚟嘅，即係你一個人食唔晒嘅。如果你講精緻度、點心嘅創意度，同埋嗰個真係個味道咧，我覺得溫哥華係好食嘅。咪有個 group 出咗個 post 講緊話，哇食個鳳爪都要15蚊，
咁呢度食個鳳爪就係5蚊，咁即係1開3咯。咁當然啦，有人中意食精，寧願 portion 少啲；有人中意抵食，夾大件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要比拼三地係咪都個水準咧，就不能一概而論嘅。因為其實譬如卡加里都有一間，我覺得水準係比較偏高嘅，但係當然佢收費就會貴啲啦。講價錢咧，完勝到我覺得一定係 Calgary 㗎啦。How's your review? Give us the honest review about the food. It tastes like pork, except God decided to say 100 times better. I really like everything here. I would say tasty in as every single language, but I only know 3. Tasty in Japan, umai, yeah. And second in Cantonese, home, and 3 tasty, just tasty. Tasty. 3 different languages of saying tasty. All in one. Yeah， 嗰種滿目瘡痍就係已經食晒啦，大部分嘅嘢都。嗱呢度又嚟飲茶咧，就頭先話唔計茶錢，但係茶咧你都係唔係嗰啲俾嗰啲茶餐廳嗰啲茶嚟嘅，你都係照嗌普洱啊、菊花啊嗰啲。咁所以係總之就係免茶錢。咁總數就係39個半，稅我哋就5% 嘅啫，1個9毫8，係啦。咁啊即係總額咧就係41個4毫8。好啦，咁然後要俾 tips 噶嘛，咁我有俾 tips 嘅 tips 咧，我俾咗15%。就6個2毫2，所以真正嘅實際支出咧都係50蚊啦，係啦，47個7，咁就已經一家4口飲完茶啦。咁所以你話即係如果講抵咧，呢一餐我諗我應該都完美地贏到其他2個地方噶啦。經過我哋非常唔專業嘅比較，喺價錢上邊嘅勝出者就係卡加里。味道方面呢，我哋3個都一致認為溫哥華飲茶嘅好味水平係3城裏邊最高嘅。當然唔同嘅城市都有唔同價位同埋唔同質素嘅酒樓同埋餐廳啦。如果你都有自己嘅心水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喜歡呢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 Patreon。嚟緊將會有更多嘅片送俾大家。呢一集嘅3城飲茶大比拼嚟到呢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啲喎，大佬。四方菜式啫嚟㗎，同埋酒樓嘅芒果布甸。哇！呢個喂，總之嗌啦。冇啊！你嗌咗就唔啱數啊嘛。冇辦法啦。下次再嚟食過啦。